喂。你工作上嘅壓力唔好攞去負擔。好啊！你講完之後，你要放大，放大我都算係咁樣俾你發泄。真係講，應該係咁多是但啦。我嘅即係如果我排太深入。你可以打好大，同埋你可以使就住咯。可以係你頭喎，真係好難打落去嗰嚿嘅，都問你為啫。冇咁大動作，你係咁嘅。點解咩？天佢大王自己寫料。係啊。保護雙手先，保護雙手。係個自己先嚟講。你企硬保護雙手，保護雙手。唔係嘅，我係好攰，所以喺度快爛。哇！佢 Apple， 哇！佢 Apple， 係咩？有冇受傷啊？冇嘢，做乜受傷？你哋未有劍氣，未練到啲劍氣出嚟。係。